118萬、119萬咁樣就去攞低啦嚇。特價單位兩房嘅118萬咧，同埋咧佢依家10萬首期分5年去還就可以啦。Hello， 大家好，我係好彩妹啊，歡迎收睇錯信捷安家頻道。今期節目時間帶大家嚟咗我哋坦洲嘅金帝世紀城啦。咁佢均價低至14888就可以上車啦嚇。而且依家咧有呢個中港嘅兩地車牌送俾大家，首期10萬蚊就可以上車啦。仲有一個 promo 活動咧，就係120萬樓層人你揀嘅呢個 promo 活動㗎嚇。咁呢個 promo 活動咧唔係時時有㗎嚇。如果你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快啲聯繫翻我哋啦。咁今期節目時間主要同大家講翻我哋呢一個88嘅3房精裝俾大家，同埋呢個工藝展示80房嘅80平嘅2房嘅呢一個工藝展示，同埋以及佢個裝修交樓標準俾大家睇嘅嚇。咁我哋呢一度咧，除咗呢個有呢個我哋2房嘅低至118萬就可以上車啦，同樣嘅首期都係10萬蚊，而且佢係分5年去還嘅嚇。咁就壓力少啲㗎啦，咁我哋呢做一個3房嘅咧，就要去到特價單位要去到129萬就可以上車啦。Total 129萬咧就係有我哋呢個中港嘅呢個兩地車牌贈送俾大家嘅，同埋我哋嘅呢一個金帝世紀城咧，呢個園林咧係咪非常之靚仔？我哋嘅呢個樓盤咧係以呢個法國風情一個度假風嘅打造呢個園林㗎啦，同埋咧我哋呢一個樓下咧仲開通咗，無論係佢係我哋呢一個金帝世紀城樓盤啦，自己去運營嘅呢一個港澳直通巴嘅，佢有得去我哋嘅香港，有得翻去我哋嘅新葡京，即係對澳門嘅朋友嚟講都係非常之友好嘅。同埋佢依家一個特價單位咧係好吸引人嘅，仲有呢個120萬呢一個樓層任揀嘅呢一個活動咧，真係非常之好嘅，即係你想要呢個但係同大家講翻下，我哋呢個特價單位2房嘅118萬咧，佢係冇呢個中澳呢個兩地車牌俾大家嘅嚇。咁如果你想參加呢個活動咧，可能就唔買呢個特價單位啦，要去買到我哋嘅一個靚仔啲嘅單位俾大家。咁你想攞呢個中澳兩地車牌嘅嘛？咁我哋依家位於喺我哋6棟嘅樓下。今期嘅節目就係帶大家睇我哋6棟嘅樣板間。咁我哋6棟同埋7棟嘅有咩區別咧？其實咧佢係6棟同埋7棟嘅賣緊嘅積數都係一模一樣嘅，包括佢嘅戶型都係都係一樣嘅，同埋咧，只不過係平移過去嘅啫，呢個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創意樣板間喺我哋嘅6棟嘅嚇。咁今日依家落水啦，事不宜遲，帶大家上去睇翻我哋嘅樣板間先。哇！有冇睇到我哋園林係咪超級靚啊？咁我哋而家位於我哋11樓嘅6棟嘅11樓，我哋今日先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呢個88平嘅3房係精裝3房俾大家。咁睇下陽台個位置啦，咁樣板間呢度咧係幫你book 咗我哋出邊嗰個欄杆嘅，咁係做埋風窗嘅設計嘅。咁呢一個陽台呢度出邊咧係完全贈送俾大家嘅嚇，非常之闊落，同埋咧我覺得可能你整翻個拱門喺呢度啊，會更加之靚嘅。咁要嚟睇翻我哋客廳嗰個位置，咁客廳嘅開間咧，成3.6米嚇，目測有3.6米嘅咁樣。其實呢一個距離咧對眼睛係啱啱好嘅，就唔算太近又唔算太遠咁樣啦，唔驚話屋企嘅小朋友啊擔心個人眼睛好快會近視咁樣嘅嚇。咁呢個就係比較傳統嘅一個戶型啦嚇。餐下一體嘅 design 嘅，咁餐廳嗰邊咧係非常之闊落嘅，等翻好嘅先。呢度都坐得個5個人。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圓台嘅位置啦。其實我覺得可以利用翻啲整翻個圓通嘅餐邊櫃啊，都係冇問題嘅。畢竟呢個位置係比較闊落嘅嚇。咁又嚟睇翻我哋嘅廚房位置。咁廚房位置咧，佢呢度就唔算特別之大，又唔算好細咧。但係該有嘅佢都有晒啦嚇。3件套啦都係有嘅，包埋呢啲洗碗唔係呢啲消毒櫃啊，冇洗碗機喎嚇。不過想要洗碗機都可以送俾你嘅。咁入到嚟呢度咧，佢有個星盤啦，但係呢個星盤咧就冇其他樓盤咧咁細緻啦，做嗰啲可拉伸嘅啲360度咁洗嘅。其實呢個就係普普通通嘅星盤嚟㗎啦嚇。有埋呢個大窗口俾大家係明窗明廚嚟嘅嚇。咁呢度嘅位置咧，可能就係預留咗一個同埋換個位先。呢個度就預留咗一個可以雙開門咯，細型嘅比較 mini 嘅雙開門嘅一個冰箱位置俾你嘅。咁睇翻我哋玄關位置啦，咁呢個就係我一個交樓標準嚟㗎啦嚇，交樓標準啦 ，cam 啊、拍卡啊、電子密碼鎖啊，呢個都係有嘅，都係交樓標準嚟㗎啦嚇。follow 格嘅添，呢
呢個懸空位置咧，可能就有些少細，但係一家三口住係已經完全足夠噶啦，真係已經完全足夠噶啦嚇。呢個空間啊，入邊啊咩都整得好好，整得好靚嘅，整翻啲懸空位置俾你，你到時候有掃地機器人啊，咁搞衞生啊都方便得些少嘅嚇。咁出嚟呢度咧，佢係2 lift 4房嘅嚇，咁我哋呢個係80平嘅，咁我哋89咧就係位於我哋嘅03戶型啊呢個位置嘅嚇。其實呢個公共區域咧，隔得係比較開噶啦，就唔需要太擔心啦。咁嗰邊就係我哋嘅99嘅呢個南北對流嘅，咁之前係影過㗎嚇。如果你對98呢兩個南北對流嘅啲戶型感興趣嘅話，可以翻去我上邊條片度睇嘅。係咁介紹房間俾大家啦。我哋嘅洗手間嘅位置，洗手間佢有些少細喎，我覺得，但又唔算特別之細啦。但係88平做到3房，實用率係 OK 㗎啦，已經嚇。咁整咗個3進式嘅洗手間咧，其實佢呢個位置就有些少細啦，可能就係一個方方正正，可能大隻少少嘅朋友仔咧，又有少少有啲困難㗎啦嚇。但係同埋佢個窗口係整得有些少細嘅，但係都唔影響啦，佢通風效果係有嘅。咁嚟睇第一間房啦，咁第一間房呢度係擺咗個1.2米嘅床啦，咁做到3邊落床嘅，咁佢飄窗台個位置咧係贈送，係完全贈送俾大家嘅，同埋咧佢嘅飄窗台咧係交標嘅咧，佢係幫大家 book 好晒㗎啦，就可以大家就唔使擔心啦。但係呢一間房咧就冇太大個景觀啦嚇，我哋嘅陽台嗰度咧就可能望到我哋嘅成個屋苑嘅呢個園林景觀啦，但係喺呢兩間房咧就冇特別之大嘅景觀啦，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呢個坦洲嘅自建房咁樣㗎啦。嚇，但係個價錢咧真係好筍嘅。OK， 咁第二間房啦，就係一間小型嘅書房，其實可以作為書房嘅嚇呢個位置。但係我利用咗飄窗台個位置，放翻張1.2米嘅，設咗榻米設計嘅。咁呢邊咧係整翻啲櫃喺呢度咁樣㗎。咁我覺得可以攞嚟作為書房咯。其實一家三口2間房都已經足夠㗎啦嚇。咁佢係一個衞生間嘅啫。咁睇翻我哋嘅主人房，主人房就會相對於前邊2間房會闊落些少嘅嚇，擺張1.5米啊，或者1.8米嘅床啊，拍埋少少啊。咁你做翻一個兩邊落床啊。咁你喺呢度咧，利用翻我哋嘅飄窗台個位置啦，擺翻啲茶幾仔喺呢度。哇，其實覺得好舒服喎！呢度擺張茶幾仔啦，呢度係同我哋嘅陽台望翻同樣嘅景觀，都係望翻我哋嘅呢一個金帝嘅呢一個園林嘅嚇，法式園林嘅。咁講緊呢一個6棟嘅，我哋而家喺11樓，咁我哋而家個特價單位係喺25樓嘅呢一個戶型咧，係有一個特價單位就係129萬就可以攞得啦。同埋咧，我哋嘅呢個金帝咧129萬128就可以攞到我哋個中港嘅呢個兩地牌嘅嚇。咁你有不過睇翻自己個人需求啦，需唔需要呢個中港牌嘅？同埋咧，佢依家10萬首期分5年去還就可以啦嚇。佢個價錢都好抵咯。咁88平做到3房，總價 total 129萬就可以攞低啦嚇，非常之吸引人嘅。咁依家同大家咁你或者係有人翻嚟，我哋嘅廣告朋友翻嚟啦，需要買呢個2房，我哋2個人翻嚟住就係需要退休度假咁樣，就2房嘅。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80平嘅2房2廳1衛俾大家行，呢個係交樓標準嚟嘅，即係你所見到噶啦，呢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呢個都係門口有噶啦。咁個玄關位置咧就 set 咗喺呢度啦。玄關位置同埋我哋啱啱介紹嗰個3房咧都係有些少細嘅，不過睇翻個人需求啦，睇需唔需要。咁佢後期都係可以去同大家改造翻嘅嚇。咁呢度就係俾個展示空間俾大家睇啦。呢個就係我哋嗰個交樓標準啦，包括我哋嘅牆磚啊、填縫啊呢啲咁樣嘅嘢，佢都係提前俾大家睇好晒，即係我哋呢個係點建出嚟嘅呢啲咁樣嘅嚇。咁我哋呢個就係廚房嘅位置啦，窗口係有嘅。咁熱水器嘅位置就預留咗喺呢度啦。咁到時候3件套都係有嘅，包埋啲餐邊櫃啊，其實佢都係有嘅嚇。你入到嚟啦，咁佢好細心嘅係，佢呢度係做咗呢個不鏽鋼嘅呢個踢腳線俾大家嘅嚇，其實係好少樓盤做到啦。咁你咁樣就係打掃起身都好方便嘅。咁佢呢個金帝咧就佢個戶型咧就冇特別之新穎嘅，佢都係整翻好傳統嗰種餐下一體嘅 design 俾大家，真係傳統永遠都係唔會過時嘅。因為你餐廳嘅位置啊、客廳嘅位置啊，咁你越簡單啦，整翻嘅到時候就唔使嘥咁多心思話我呢度啊啲比較新穎，我又唔知點去 design 翻嘅。OK， 咁呢度咧嗱。佢呢度寫，我哋呢邊佢啲底漆係呢種，佢係有
拎子都係整咗3次嘅嚇，第一次油牆漆啦，第2次咁第3次真正就係咁樣噶啦，咁展示出嚟咁佢都好細緻。咁講真啦，我哋金帝嘅嗰個均價其實都係唔平嘅，但係佢個膠標咧都係幾用心下嘅，畢竟佢都係整得好細心啦。咁你通過呢條片睇到我哋佢啲將呢啲展示面展示出嚟俾大家嘅。哇！佢呢個窗台正脆。OK， 咁我哋出邊呢個陽台個位置啦，可能呢一個弧形咧會更加之開闊咯。嗱，一眼望晒我哋一視無遮擋嘅呢一個園林嘅位置啦，同埋咧我哋係超百米嘅呢個樓間距啊，係非常之闊落嘅，就係唔需要太擔心呢個私隱性嘅嚇。OK， 咁我哋呢個就係我哋嘅陽台位置，同埋啱啱咧呢個就係交樓標準嚟㗎啦，就係同啱啱嗰個3房嗰個係有少少唔一樣嘅，就係佢呢個係封咗窗嘅，呢個咧就係膠標個樣嘅。咁你睇翻個人需求要唔要整翻我哋呢一個封窗嘅設計嘅。咁佢係洗手間咧，佢係哇，會唔會有些少危險啊？洗手間咧就係我哋嘅傳統嘅嗰種啦，冇整到得3進式嘅。咁呢個洗手台個位置就喺呢一度噶啦，就喺呢度。有冇見到寫住洗手台個位置啊？咁呢個入邊咧，可能就係你嘅企缸位置，呢度就係呢一個我哋嘅馬桶噶啦，唔可以踩喎。呢個馬桶嘅位置咁樣，其實佢都係唔算特別之大，都唔算特別之細嘅，但係佢有預留得窗口嘅採光面啊，會比啱啱嗰個3房係大好多嘅嚇，而且咧。2房住起身咧，2個人翻嚟退休度假係，我覺得係幾舒服下嘅嚇。呢2間房咧都好闊落喎嚇，佢係整咗呢啲複合木地磚俾大家嘅。咁紅線以外咧，飄窗台啊已經係提前幫大家 book 好晒㗎啦。咁呢度咧就係望翻園林景觀嘅位置。反而咧，我個人會更加之中意呢個2房嘅設計咯，因為2房佢好舒服啊，我覺得佢間房啊，佢啲房又大啦，又舒服咁樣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都係一個衞生間嘅啫，同埋啱啱嗰個相比都係一個衞生間嘅嚇。呢度係贈送俾大家嘅，提前幫大家 book 好晒啦。同樣都係望翻我哋園林景觀超靚嘅園林景觀啦嚇。咁講緊呢一個單位咧，佢嘅價錢都好筍喎，佢全部都係10萬首期。10萬首期咁啦，我哋呢一個2房嘅，我哋25樓都係有一個特價單位俾大家，都喺我哋嘅118萬、119萬咁樣就去攞低啦嚇。但係咧，同大家講翻，我哋買2房嘅118萬、119萬咧，其實係冇我哋嘅中港兩地牌嘅。好老實同大家講嚇，我如果想要中港兩地牌嘅咧，就要去揀一個唔係大嘅單位啦，因為佢係要 total 要去到128萬就可以送翻呢個中港牌俾大家噶啦嚇。咁佢就冇其他特別嘅呢個 promo 啦。咁揾翻好彩妹嘅咧，都會有翻呢個28,888嘅家私家電大禮包贈送俾大家嘅嚇。咁係金帝今日睇嘅呢2個單位咧，都係以細面積為主啦。咁你想要大面積㗎？我哋有樓王喺度賣緊啦，仲有我哋嘅98南北通對流4房嚇，4房係有呢個戶型俾大家揀嘅嚇。咁我之前影嗰啲片咧，你都可以去翻我哋去金帝世紀城呢個片嘅。係咁，今期節目主要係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嘅88啦，同埋80嘅呢個2房單位，同埋佢講翻佢個依家嘅優惠活動啦，就係10萬蚊首期，分5年去還嘅，仲有呢個中港兩地牌嘅。咁今期嘅節目就到呢度吧。如果你想詳細咁了解我哋嘅金帝世紀城，你可以喺後台私信翻我哋，或者係喺我哋嘅評論區問翻我哋，我哋會第一時間覆翻你嘅。我哋下期再見嘅好彩妹，拜拜。